香港嘅年輕人，你哋好啊！然之後咧，琴晚同埋到今日凌晨個時間我就睇咗一個風雲谷嘅一期節目啦，就係話呢個香港大學個依家個畢業生好多人都係揾唔到嘢做，或者係冇咁多工作㗎。可能對於你哋嚟講，可能你哋就會對於未來可能會感到呢個比較好擔憂啦，好迷茫啦。如果你特別係睇咗呢期節目嘅話，你就會覺得好似未來冇咩希望，係咪？但係其實我想鼓勵你哋咧，即係要對於未來，即係要稍微要其實可以樂觀少少咯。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覺得當然我講嘅未來就唔係聽日同埋後日就係講緊咧係5年之後10年之後或者15年之後。點解你哋要樂觀少少咧？因為我覺得5年之後、10年之後，我覺得中國其實應該有好多城市會走向呢個叫民主自由嘅狀態㗎啦。咁如果係到咗嗰陣時如果大陸有啲城市佢建立起呢個公正嘅司法制度有呢個法治其實對於你哋嚟講你哋翻到呢個大陸發展其實係有好多好多好多前途同埋好多好多機會嘅。即係相對於好似阿爆生同埋阿陶生佢哋呢個時代個香港人嚟講我哋呢個時代即係我哋呢啲年輕人比如話係90後啦、00後啦呢啲年輕人如果中國大陸係有一個更加公正嘅司法環境嘅話，我哋翻到中國大陸嗰度發展其實會更加好嘅。咁可能香港嘅朋友你哋就會質疑我，就話咁Jason， 咁你呢個觀點有冇啲即係事實可以作為呢個依據㗎？其實有嘅。咁今日咧呢期節目咧，我就帶領你哋去睇下，就係我屋企嗰邊一啲年輕人佢哋個生活狀態同埋佢哋一種特點去同你哋一一咁分析點解對於香港年輕人嚟講，即係喺以後喺大陸香港我就唔知喺大陸嘅發展，其實你哋係有好多好多空間㗎。當然啦，呢度係要有個前提條件嘅，就係中國大陸要實行呢個叫做公正嘅司法環境係有一個前提條件嘅。而呢個前提條件又要有呢個言論自由嘅環境啦，同埋呢個新聞自由嘅環境啦。好，咁我哋依家嚟分析下嗱，呢度就係香港啦，係唔係？嗱，我屋企就係呢度叫做茂名市茂名市呢度就係茂名市嘅市區。其實我好希望即係你哋如果係有機會嘅話，即係比如話坐個高鐵就去到呢度我屋企嗰邊就個城市去研究一下、調查一下，係唔係中國年輕人同香港年輕人個生活好似，或者係稍微可能某種情況可能仲同呢個韓國年輕人日本嘅年輕人佢哋個生活狀態好似嘅。如果真係有機會話，我真係好希望你哋可以，比如話去嗰度住1個月2個月3個月你哋就專門去接觸啲年輕嘅中國人注意我話嘅係年輕人就唔係嗰種中年人同埋老年人你就去識得佢哋同埋佢哋傾偈然之後你就會發覺佢哋其實好多人同你哋係好相似嘅。然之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呢度係茂名站係咪？然之後呢個地方佢有個係嗰種社區而呢個社區就係有好多好多嗰種網紅嘅咖啡店咁我哋跟住下來就去睇一睇下呢個嘅就叫麗虹社區所以你如果喺呢個抖音呢度搜呢個茂名麗虹小區，你就會睇到好多好多好多呢種關於嗰邊嗰啲網紅店，即係我哋稱之為網紅店嗰種視頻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可以喺抖音呢度搜一搜下。除咗呢個之外咧，你如果喺呢個小紅書你搜都係同樣嘅字眼，比如話茂名網紅美食店係咪？你其實會睇到好多好多好多呢種美食店佢有咩特點咧？呢個就係重中之重啦佢有咩特點咧？第一個，佢哋好多人個老細或者係員工其實都係年輕人，比如話20幾歲30幾歲呢啲。所以嘅話，你會睇到佢哋個品味同埋中年人開個餐廳同埋老年人開個餐廳其實唔一樣嘅。所以嘅話，你如果去呢種網紅店你就係我話過呢個我老家嗰邊個
茂名市區嘅網紅店。你可以喺呢個小紅書嗰度一間一間咁搜啊，然之後你一間一間咁去嘗試，然之後你去觀察佢哋做嘢個嗰種整潔程度啊、衞生程度啊，同埋你去觀察啊佢哋嘅員工啊、佢哋嘅服務質素啊。你會發現啊，即係年輕人其實同香港年輕人係差唔多嘅，甚至嚟講，可能我覺得仲有好多中國嘅年輕人，甚至會比可能香港嗰啲服務員會更加有耐心啦，即係態度會更加好嘅。所以嘅話，你會睇得出啦，即係中國年輕人就攞我老家呢個城市嚟講啦，嗰啲年輕嘅老細佢哋其實佢哋追求嘅目標係會高好多嘅。然之後佢哋創業或者係開店佢哋要打造出嚟呢個質素相對嚟講係高好多嘅。所以嘅話，你如果去呢啲網紅店你會發覺其實啲嘢都做嘅時候都幾乾淨然之後啲環境都幾好你會感覺唔錯喎，好似即係好似都同香港差唔多，甚至可能你會有少少感覺好似有呢個韓國 feel 或者係日本 feel， 其實都會有㗎。不過就相對嚟講，呢啲店就少好多啦因為我哋年輕人，因為可能好多人雖然講有呢種夢想但係佢哋都冇呢個資金去開鋪所以嘅話但係點都好啦，始終都係有啲年輕人佢哋已經開咗呢啲店啦。所以嘅話，你會感覺好似啲裝扮都幾 OK 喎所以其實呢個就係中國嘅年輕人同埋老年人同埋中年人佢哋嘅區別但係咧，你如果喺呢個抖音呢度搜香港人到茂名係咪？你會發覺其實佢哋好多人去個店係咩呢？係啲其實喺我睇來嗰啲店其實都係唔係幾好嗰種店嘅。嗰啲店有好多即係特點啦，比如話第一個係咪可能比如話好似呢啲牛雜諸如此類嘅可能包括呢啲即係香港明星啦，即係佢哋到嗰種店其實喺我睇來其實係冇咩特點嘅。或者係冇咩優點嘅，因為佢哋嗰種好多店其實係啲中年人或者老年人開嘅呢啲中國中年人同埋老年人個品味其實係好差嘅，所以佢哋同年輕人係唔一樣嘅。所以嘅話，你會睇到好多視頻，你可能會覺得好似都冇店好似啲店都唔係好乾淨冇錯，你個感覺係啱嘅，你個判斷係啱嘅，因為呢啲店因為好似呢啲。比如話好似呢啲明星佢哋到個店可能佢哋係收咗人哋嘅錢嘅，佢哋唔係話真係可能好中意呢個店嘅嘢，佢只不過係收咗人哋嘅錢嘅。所以嘅話，佢哋好多時候佢哋去個店其實個質素唔係咁高嘅，但係年輕人就唔同因為就好似我話㗎啦我頭先話呢個有好多網紅店年輕人開個店佢哋係在呢個社區，咁呢個社區佢有咩特點呢？其實呢個社區係相對嚟講係比較舊咗嗰種社區嘅，咁佢相對呢啲即係比較大個商圈嚟講佢個租金會平好多嘅。所以嘅話，好多時候啲年輕人佢只能夠喺呢啲地方開店嘅，因為佢先可以承受呢個租金嘅壓力嘛。但係反而係呢啲舊個社區佢哋開個店反而係呢種衞生程度係好高嘅。所以嘅話你哋如果去到茂名，你哋要體驗呢個年輕人佢哋個呢種特點同埋呢個質素嘅話，你係一定要到呢個年輕人開個店，而唔係到嗰種中國嘅老年人同埋中國嘅中年人開個店。所以呢個一定要區分清楚，即係根據佢哋老細個年紀嚟判斷。所以你睇到就係呢個叫茂名麗紅咖啡店，所以你會睇到有好多呢種店其實佢就人就唔係會好多嘅，但係你平時過去就會見到好多年輕人坐喺呢度飲咖啡。所以其實我真係好希望就係你哋如果有機會香港年輕人你哋不妨就去一去，就係我老家嗰邊，然之後你去到呢個咖啡街咖啡店然之後去同啲年輕人討論比如話呢個民主呢個自由呢個香港嘅法制討論諸如此類呢啲話題，討論呢啲話題係冇咩問題嘅。只要你唔去鬧呢個習主席或者係呢個中國共產黨嚟講嘅話，你討論呢啲即係法律或者係甚至嚟講政治方面嘅嘢，完全係 OK 嘅。所以嘅話你會發覺有好多年輕人佢哋就好中意
可能好中意香港嘅嘢啦，好中意香港嘅音樂啦，好中意香港呢個電視劇啦、電影啦，佢哋可能又好中意韓國，好中意日本啦，好中意台灣啦。所以其實你會睇到好多中國個年輕人佢哋其實係同香港年輕人佢哋想要嘅嘢、中意嘅嘢其實係好相似嘅。我哋都希望有一個好公正、好公平嘅司法環境啦、營商環境啦，因為我哋都想去創業，都想去做老細，係咪？然之後我哋都想去用我哋好多嘅心血即係去打造一個譬如話即係好正個一個好細個店。雖然講佢可能唔係喺嗰啲即係好繁華嘅地方，但係佢會匯集我哋一種心血所以我哋會好用心去做好佢。所以嘅話，你從呢啲咖啡店同埋呢啲消費嘅人群當中，你就可以睇到原來呢啲中國年輕人係同啲香港年輕人韓國年輕人日本年輕人台灣年輕人其實好相似嘅。所以嘅話，其實我都真係好希望你哋能夠去體驗一下，因為咁嘅話先可以認證得到我視頻當中好多觀點，就係包括呢個視頻當中嘅觀點咧，就係我認為對於香港年輕人，當然我唔係話對於香港可能老一輩或者其他人啦對於你哋嚟講，比如話90後00後對於你哋嚟講，中國大陸相對於以前嚟講喺未來5年、10年、15年。我哋個目光要放得長遠啲，就唔係放喺聽日同埋後日我注意我講嘅係未來個5年同埋10年其實相對嚟講係比較樂觀嘅，比較有可能去打造呢個比較公正嘅司法環境。咁如果有呢種環境嘅話，你哋比如話去呢個茂名開呢個港式茶餐廳或者開其他嘢嘅話，其實你哋會有好多生意做嘅，係咪？我記得我有段時間即係大概係25年嗰陣時啦我就去咗香港，有次去香港呢個定做呢個西裝，然之後翻到茂名之後我一直喺呢個成個市區喺嗰度揾一間即係比較正宗嗰種港式茶餐廳啦，但係可能好難揾即係我後來只係揾到一間喺呢個叫貿易東匯城呢邊嘅呢個商場有一間就係叫呢個文通冰室。然之後，我平時都會經常去呢度食嘢，但係我就唔知道佢哋做個係咪好正宗啦。即係佢哋可能好多員工都係當地人嘅，我就唔知道佢哋係咪佢嘅老細係香港人或者係其他地方嘅啦。然之後咧，所以你話呢個係大概佢哋嘅環境。所以嘅話你其實對於我一個係咪我可能咁中意食呢個港式茶餐廳個人嚟講，可能成個市區可能就係得一家，可能仲有另外2、3間其實係好唔正宗嘅。咁對於我嚟講，其實係我係有呢個需求噶嘛，即係我作為一個消費者，我係有呢個消費嘅需求去想要出現，譬如話1間2間，甚至我認為可能2、3間一個市區就單單個市區有2、3間正式嘅正宗嘅港式茶餐廳。我認為係完全係可以即係可以即係接受得到呢個市場就係呢個消費量係完全係可以經營得到下去嘅。所以對於我嚟講，一個中國嘅年輕人嚟講，我想要買呢個香港嘅嘢，想要食呢個香港嘢，但係其實都冇機會嘅，係唔係？所以嘅話有呢個需求咁對於你哋嚟講，其實你哋有好多呢種發展嘅機會嘅，喺呢個大陸嘅。咁當然啦，係你過去20-30年係咪？包括依家，因為係喺個中國大陸係一個好唔公正嘅環境，所以嘅話你哋唔過嚟中國呢度開店，其實係完全可以理解嘅，因為就好似風雲谷嘅陶生話係咪？中國大陸嗰班官員佢哋係賊嚟嘅，佢哋唔係人類嘅，係咪？所以嘅話如果即係我話如果好似我哋呢一個年代嘅人如果能夠建立一個好似譬如話好似曾經個香港咁公正嘅一個司法環境嘅話，咁對於你哋嚟講係咪何嘗又唔係一個非常好嘅發展嘅機會同埋一個做生意嘅機會咧？係咪？但係有可能有好多香港朋友又會質疑佢話Jason， 咁你好似你屋企嗰邊好似都幾多呢種茶餐廳嘅喎，係咪？係嘅，冇錯嘅。但係我個人認為根據我對於佢哋嘅觀察，我個人認為其實佢哋好多可能有少少流嘅，即係有少少假嘅，即係我就唔知道係唔係因為可能呢啲原料
食品個標準啊，可能好低啦，或者係可能其他嘅質素啦。即係我個人嘅感覺，好似有好多店啊，其實我食起來啊，即係感覺嗰個味道其實可能同我喺香港食啲茶餐廳個味道可能都係有少少區別嘅。即係我就唔知道係咩原因啦，係咪？但係我就可以感覺得到出嚟嘅。所以嘅話，其實你如果係睇呢個即係我老家嗰邊，我家鄉嗰邊就叫茂名市，係咪？即係嗰個市區啊，主城區啊，嗰個市區，根據我個觀察同埋發現，可能只係我頭先講過，可能淨係得一間，佢個文通冰室啊，可能佢個味道係相對嚟講係比較接近呢個香港茶餐廳啊，佢淨係得一間。佢只係呢度係得一間，但係實際上喺呢個茂名嘅市區啊其實係有幾個商圈喎。比如話呢度係有個商圈啦，係咪？然之後呢度係有個商圈，然之後呢度有呢個 Starbucks 同埋沃爾瑪，然之後話喺呢個地方仲有一個小小嘅商圈，然之後喺大概喺呢個位置啊，又有一個商圈，因為呢度係有間大學嘅，有好多年輕人嘅。所以嘅話，其實喺茂名個市區嚟講其實係有可能3-4個或者係4-5個商圈嘅，但係可能只係有一個商圈有呢個港式茶餐廳。所以對於我嚟講其實週末嘅時候，我印象中週末嘅時候其實都係呢幾個商圈都好多人啊，因為好多啲大學生出去玩啊，或者啲鄉下啲年輕人即係出嚟市區呢度玩啊。所以嘅話，我個人認為啦，係咪？可能你單單呢個市區可能你如果有3-4間，甚至可能有4-5間正宗嘅港式茶餐廳，我認為應該都可以經營到下去嘅。所以話其實如果依家個中國大陸變成一個司法公正個一個環境嘅話，我相信可能3-5年之內應該都有好多香港嘅茶餐廳過嚟開鋪㗎啦。因為我哋呢個城市佢有少少特別